我哋依家睇一個帝琴灣1326尺嘅4房2廁，仲有個加工人房嘅單位，景觀非常之開揚，下邊可以見到會所同埋會所泳池啦，後邊仲有海同埋遠山，差唔多4米1多啲嘅闊度，所以擺咗咁7個位嘅梳化，再加個呢個差唔多65寸嘅電視，中間都仲有咁闊嘅空間。呢邊就餐台，跟住我哋入去睇房，跟住我哋入去睇廚房同埋房間。先睇房啦，第一間房除咗床，仲有書台，仲可以擺個電視機。書台側邊仲有個衣櫃嘅。景觀都非常之唔錯，斜對面就係下廁，有窗。第二間細房，4房呢隻單位嘅好處就係啲房都非常之闊落。呢個係第3間房，呢個房景觀差少少，但係勝在非常之闊落。擺完床，擺完書台，仲有個大衣櫃位。好啦，最後就睇主人套房啦。一入嚟嘅左手邊一排大衣櫃，然後3邊落床，仲景觀同客廳同頭先嗰2個房一樣嘅。呢度都係可以望到海。主人房嘅洗手間除咗有窗啦，仲有呢個淋浴間同埋呢個浴缸嘅。不過浴缸佢就攞咗嚟擺雜物。最後睇埋個廚房啦。咁大間屋，廚房都好大嘅。哇，好長嘅工作台面。右手邊門後邊係櫃啦，呢度有焗爐、微波爐、雪櫃，跟住仲有個工人套房。佢攞咗嚟做儲物，仲有一個雪櫃。OK。記得關注再走哦。